今日係1月31號，咁啊搽咗精華就5個半月左右，係啦，有5個半月，係啦，8月17號開始搽嘅。咁依家頭髮就係咁嘅情況啦，就係咁樣咯。咁啊，同之前好黑嘅時候爭好遠啦。之前真係冇乜頭髮啦，咁依家呢啲掃下都一紮。算爭，呢啲都係真頭髮嚟嘅，真頭髮嚟㗎，唔係假嘅。真嘅，就係呢啲頭髮。咁啊，之前呢個位禿晒㗎啦，中間都禿晒，側邊係站唔到頭髮，都係好禿嘅。咁啊，我頭先就梳頭梳咗100下，用呢支，即係咁樣係咁梳，係咁向頭梳咗100下。因為我頭先梳咗好耐。咁依家咧就搽精華，即係啲 refine 化嘅精華，就係我哋嘅香港嘅品牌。咁依家用呢一個咧去落精華，咁就用呢個嚟個碌喺頭度落精華。咁佢叫迪露兒，網站都有得買嘅。咁呢個好方便啊，因為咧定係呢度一管咧，就可以搽成個頭噶啦。咁如果你係個頭係局部有事，唔係要搽成頭咧，就半管，即係呢個嘅半管或者1/3都得嘅，視乎你個位置大與小咯。咁我依家就落精華。咁一般我就搽精華之前就會梳頭同埋按摩個頭。咁我頭髮多咗好多啦，之前就禿晒㗎啦，要搽支頭粉，或者我有時要戴假髮㗎啦。咁依家搽咗精華之後就唔使啦。咁可以輕輕地按喺個頭度，唔好太大力。太大力咧，佢落精華落得太快，就搽唔勻成個頭。咁依家成個頭都搽咗咧，就可以大力少少。咁我通常咧從災區咧就會搽耐啲嘅，特別係頭頂咧呢啲位咧最禿嘅位。咁我之前咧側邊就比上面頭頂咧係慢啲嘅，咁依家側邊咧都開始好咗好多，啲頭髮遮到啲頭皮啦。之前就遮唔到㗎。咁如果冇化妝可以搽埋呢度嘅。咁而家化咗妝咧，我就唔搽嗰個位度。